呢個有行翻轉頭嘅呢個啊。呢個棄權啊呢個。哦，呢個唔係出咗聯絡㗎，跟唔到啊。係啊，跟唔到啊，跟唔到咪。俾啲輕鐵啊搞死。唔係佢唔知道，佢都知道啊，唔知道佢哋。唔係你後邊就一堆嚟啊！我堆行路添啊，後邊嗰堆。咁犀利啊！唉，我唔使行啊。後邊嗰堆行路。誒，嘥咗個警力，佢根本係。哦，佢封晒路啊，全部好啊，驚人俾佢搞。根本製造混亂嘅呢班人，成日得閒。得閒嗰頭啊，呢班人。西鐵站有飲呢度啊，有飲甜講啊。係啊，出九龍啊，去廣東府啊。哦。有接晒啲車啦。呢班人放晒啦，而家啲佢呢班啊，佢飛啊。酒樓啊，酒樓嗰度鬥大間，你攞幾多錢綜援一個月？我又鬥大間攞綜援。有差啊！而家全部都晒嚟啦。係，夠多㗎！我哋喺度飲茶，我哋聽到嗰班女人講㗎。打麻雀唔同咩打細麻雀先嘛，打親都大麻雀啦。打大麻雀黑麻雀，鞋都賣400蚊一對啊！你知唔知佢得賣幾百蚊一對鞋啊？我幾百蚊啊！300蚊都唔快咯，係啊！你好人哋火啦，你個大把人話俾你聽啦，真係買30蚊鞋都唔快，真係。因為我識過幾個都係攞綜援嘅，佢話我哋着隻鞋100幾十蚊 cheap 㗎啦。教都唔怕佢俾錢嘛，教到佢有稅收㗎呢班人。有租收呢度有政府攞綜援，使乜鬼驚嘅啫佢啊！係發福利哦，係睇財路勢大啊，惡鬼過呢班人。我喺呢度嘅，每日去到嗰邊。有冇踩單車啊？可能大啲啊！封晒啊！人哋遊行啊，非城市啊呢度，要俾錢啊，知唔知？哦，呢班封晒路。係啊，你封晒路。點解去唔到嘛？封埋咪，整埋個超人咯嗬。車又去唔到，咁咪死啦！如果惡鬼點啊？係啊，你阿榮去，你哋搞牌啊，你搞翻個牌先啦。係。咁我係香港。你唔知佢啊，你咪好佢轉支持，你咪冇轉咯。根本你未夠7年，你攞綜援，你睇佢去做嘢啦。唔係有未？你一啲貢獻都未有，你咪喺出邊等佢等雞咯。喺個斑馬線度等佢咯。咪而家有嘅啦，做啦，攞7年攞綜援啊嘛。咪係咯。你邊去做啊？收個牌，收個幾年嘅就攞呢個一啲貢獻都未有，有攞綜援啊！一再喺度。我哋唔使行我哋點解咧？我哋貢獻咧，有貢獻大過細，你有得講一啲貢獻都冇，多鬼真係啊！一啲貢獻都未有，我買幾蚊多，搞死啊！我話悲情，我悲啊！係啊，踩咁佢又三輪車都有咁樣。阿欣，你嗰度有冇冷氣？後邊有一班喺度行路嘅。要玩死啊！成個黐死圍，破壞晒香港啲黐死圍啲形象添，係啊！好彩你入咗嚟啊！未入你已經屋等完我。係，嗰個唔使買，因為方便啲樓啊，你買咗佢啊，佢就講一講非常城市，而家人哋都唔啱買。佢呢幾棟樓賣晒啊，賣晒啊，死梗啊！賣啊，嗰幾棟啊，百惠豪苑啊，如果未買就死啊！係啊，就係啦，啲樓價都跌晒。其實係會咗好多人都中意燒嚟打風氣好嘛，風氣又好，交通都方便咧，又話唔方便。今日我睇報紙嗰個人話，佢話1年都未出過去，佢翻大陸得嗰啲乜鬼出市區啫，全部都大陸落嚟嘅。大陸幾方便啊！咁啊你無端端出去市區度，佢有出市區嘅，出翻大陸得嘅，又都收翻晒嚟。咁啦，晒佢啫。我玩啊，睇到嗰份報紙，佢話佢1年都未出過一次市區喎。佢一個月翻去幾多次大陸？係啊。
都係嗰啲啊。哇！係。睇佢自己做咩都冇你做到嗬。唔係，而家有做過他啦。佢自己做乜啫？空氣唔好，嘢又貴。我哋都幾年冇出過，冇話1年啊，幾年？幾年都未？幾年未出過？咩啊？冇落啊！睇下佢點走啊！係啊。後邊有幾部車呢度多啊！哦呢度。哦，嗰度佢有隻當子嘛。喺步行天池走嗰度。哦，係等緊。啊！天池我就兜過天池又俾個鐵鬼住，我哋又行。天橋咯，有乜睇啊？啊！佢個玩死嗰啲山咁嘅。你幾大晒啊？係。我晒㗎啦條路，佢巴啦。馬洲喎。係。每一對人哋其他人精嚟啊，俾晒眼晒條路。幾晒有啊咩？去行天池啊！行天池你帶行天橋啦你都。睇自由啊佢啲真。我哋就攞嚟生活。後邊就一班步行嗰啲嘛，車就一班人。香港嗰班仲死緊，都唔車啊！佢晒都唔使行。個禮拜中風啊，有人跳樓有係，要個規程係嘛？係啊，澳門嗰度到錢啊，到跳樓咯，30年水添嘛，到處都有人跳樓，有人畢業㗎啦，邊度冇啊？有冇啊？冇喎，後邊嗰部啦。哦，咁點啊？我睇呢度先啦，喺報紙坐住先，喺報紙坐住先，攞沓報紙啊！啊，邊度啊？唔該曬，唔該曬，唔好意思嚇，係人點點過嘛？應該係中國人。唔碌口咯，係啊，冇講我聽我㗎。頭先嗰度分都2個鐘頭啦。